創世記裏邊講第7日休息，唔係做嘢，天主係工作啊，所以呢個創世咧唔係話做完咗，即係我哋呢個世界唔係天主做完咗啦，咁咧就佢自己就喺度運行㗎啦，咁天主翹埋手喺度睇下，就唔係咁啊，天主係不斷工作。而家都工作啊！咁我哋點樣工作？後來我哋再講啦。因此咧，我哋同天主有關喎嚇，係天主嘅肖像啊，係天主叫我哋咧使大地屬於我哋嘅權下。從創世之初咧，人就被召而工作。嗱喺呢度咧已經係講咗好多基督徒嘅身份啊，identity 嘅身份。同埋咧，我哋要做嘅嘢係離唔開從天主嘅角度去睇。即係如果你抽離咗天主咧，人咧就即係其實當我哋今日反省我哋嘅題目叫做工作中的召叫，就已經假定咧天主喺度，天主叫我哋，都叫我哋去工作，而呢個工作咧係有靈性意義嘅。因為天主叫我哋，咁我哋咧要諗下，即係天主叫我哋，點解叫我哋啊？咩係召叫咧？召叫我哋做乜嘢咧？通常咧，即係一個狹義嘅了解嚇，即係而家咧就大家都比較寬闊啲㗎，即係話狹義啲嘅了解，即係以前咧就話咁你係做神父啦，做修女啦，做或者建立家庭啦咁樣係嘛？但係其實呢啲所有嘅個別嘅召叫裏邊咧，得一個召叫，就係人要返天嗰度。呢個係我哋所有嘅召叫咧，唯一嘅召叫。至於你話做乜嘢咧，就係我用唔同嘅路咯，係嘛？我返去天主度咧，原來我喺世界上幾十年咧，我就做一個神父，咁樣咧嚟到返去天主嗰度，返去天主嘅懷抱，做天主嘅仔女係嘛？或者咧原來我哋係建立家庭嘅，或者咧我而家咧即係多啲係即係獨身啦，係嘛？但係獨身咧唔係就被逼嗰種喎，唔係無奈喎。如果被逼嘅無奈呢個唔可以召叫而係咧好個環境本身咧，使到我係獨身嘅。不過我獨身裏邊，我點樣繼續去愛咧？關懷我哋譬如教會裏邊嘅下一代青少年教主日學或者社會裏邊嗰種陪同青年人呢個咪就係召叫咯。咁你通過咁樣召叫咧，翻去天主度啊嘛，做天主嘅仔女啊嘛。呢個咧就係工作啦。所以咧。我哋再睇下一個 part 都講乜嘢係工作嘅召叫咧？頭先講工作頭先講乜嘢係工作？先講工作，工作咧就係天主召叫我哋嘅，唔係淨係有嘢做冇嘢做或者有冇返工。好啦，咁我哋講召叫啊嘛，或者一齊讀一讀啊，好嘛？一齊工作是人和其他造物不同的特徵。其他造物的求生存的行動，不得稱為工作，唯有人能工作，也只有人因着工作而在世上生存。為此，工作是人類所具有的特殊標記，一個管理者的標記。只有人先可以工作。其他動物唔可以工作。你話唔係啊？我見到嗰啲雀仔咧佢擔嗰啲咩樹枝啲枯葉都可以做乜嘢？整個巢啊嘛，係咪？咁佢嗰度有生蛋捕下呢個雀仔出嚟咁佢有工作喎。佢唔工作點樣整咗個巢咧？咁點解話只有人先能工作？咁如果我賺錢都俾啲仔女返學供書教學，咁咪即係唔係工作咯？都係，因為你一路咁你雀仔都係啦。但通過賺錢，因為錢係一種媒介啊嘛。即係雀仔冇發明錢嘅啫。
差唔多咁啦。不過咧，即係我哋諗下咧，點解雀仔會識得整個巢啊？本能，唔係在乎佢嘅選擇，亦都唔係在乎佢中意或者唔中意，係㗎，佢本能嚟㗎嘛。雀仔係咁樣，或者蜜蜂啦，蜜蜂咪整嗰啲去採花蜜係嘛？哇！採花蜜，我哋成日用雀仔啊，雀仔真係好勤力啊！唔係嗰啲蜜蜂啊，好勤力啊！嗰啲螞蟻啊，搬嘢啊，好勤力啊！其實我哋講佢啫嘛，咩勤力唔勤力？即係佢係要係咁嘅，因為佢係本能，佢必須要咁樣做。佢唔可以唔係咁樣做，佢冇得第二啲諗法嘅。勤力唔勤力咧，就用喺人嘅身上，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可以懶，係咪？咁於是就有勤力啊嘛。如果你係唔可以懶嘅，你一定必須咁，你點會俾奴隸係嘛？咁但係咧原來唔係，原來佢哋咧，所以點解呢度話咧，其他受造物係求生存嘅行動。咁呢位姊妹講得好啦，係咯，佢就係要求生存裏邊包括埋有下一代啊嘛。呢個生存咪就係自己喎，呢個係又係天主好奧妙嘅，放咗喺所有物種裏邊啊！所有物種裏邊咧，其實最大家 common 嘅一樣好共通嘅，而最後尾做嘅嘢咧就係要延續有下一代，延伸有下一代。不過好奇怪啊！而家人類就進化到相反，所以其實好恐怖。即係動物咧，仲有呢一個嘅延伸，譬如做所有嘢咧，其實到最後尾就係可以個生命延續落去。因為個群體嘅生命咧大於一個嘅生命。即係呢個本能裏邊嘅人，啲動物啊，咩人類，但係人就唔係。即係人可以選擇，個選擇之中可以有問題。好啦，咁呢度講翻，即係其他受造物求生存嘅行動咧，不得稱為工作。所以工作咧有得揀嘅。揀咗之後，你都可以做得勤力或者唔勤力，係嘛？所以工作咧就係人同其他受造物不同嘅特徵啊！佢就係講呢樣嘢。因為我哋有自由意志呢個係好唔同。雖然有時咧我哋覺得都唔係咧，我隻貓好似好有自由意志嘅喎。或者個狗仔我翻嚟咧，佢又搖頭擺尾喎。第二個人咧，佢又唔會咁嘅喎。佢真係好似好有靈性咁㗎，係嘛？嗱，我唔識呢啲貓狗嘅通靈術或者有啲人可以同佢傾偈㗎，係嘛？唔知係網上有嘅，仲有揾嗰啲咩貓講啲説話，有啲話有商業添嘅喎，有啲人俾錢請佢哋去同佢自己隻貓傾偈嘅，乜都有㗎。佢有人咧能夠工作亦都只有人咧因著工作而喺世上生存，就圍繞翻轉。動物咧就係為咗生存，所以就去做嘢。我哋唔係，即係我哋嘅工作本身咧，唔單單為咗生存，我哋仲可以有多啲。好啦，咁呢度我哋。佢呢度帶出一個管理者嘅標記，呢個管理者其實就已經有個聖經嘅背景啦，係嘛？我哋遲啲會睇啦。好啦，我哋再集多少講下工作嘅意義嚇。工作有咩意義咧？大家估下工作有咩意義啊？不如同隔離位傾一傾啦，好嘛？工作有咩意義咧？今日聽咗好多啦，成個鐘頭已經9點到10點。諗下兩個意義啦，好嘛？同隔離位傾傾。信道的心，在光滿心內，要你的愛放，哈利路亞。好啦，第一個意義咧就係有物質上嘅意義做咗嘢咧就有錢收或者唔一定有錢嘅。即係有其他嘢嘅，以前係以物易物係嘛，咁都即係有回報嘅咁啲回報攞嚟做乜嘢啊？改善生活環境啦，係嘛？咁我冇錢買呢啲嘢，而家做咗嘢有錢啦，咁就買啦，係嘛？咁多啲錢又買多啲好啲嘅，就滿足咧我哋有啲需要嘅衣食住行嘅需要。呢個物質上嘅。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停喺呢度嘅，因為如果停喺呢度咧，我即係睇動物啦，係咪？我要到食，我要住，我要着。咁但係咧，
好多人就停喺呢度嘅喎。呢個係個基本嘅，但係你唔可以停喺度。我哋唔否定呢樣嘢係需要嘅。大家都要食咩？一陣間講上又要食飯啦，係嘛？咁聽聞話呢個普碌都係幾好食嘅呢度嚇，咁所以因此咧都好多人中意嚟呢度。咁但係唔好停喺呢度嘛。好啦，咁再落嚟係咩咧？自我發展。我做到喎。但有時冇回報嘅喎，係咪？即係冇嗰啲物質嘅回報。譬如話，我哋有句上講咩？助人為快樂之本，係咪？你幫助人，有冇人俾錢你㗎？即係呢個講幫助，一般嚟講就冇啦，係嘛？但係你係好開心啊嘛。嗱，咁呢個就唔係物質嘅意義啦，喺嗰度，而係你覺得，我做到啲嘢人哋或者好開心，或者多謝你咁啊，更加好啦。但係有時未必嘅。可能佢都未必會多謝你，但係你唔緊要，你做咗之後，你覺得我做到喎，幾好喎，譬如完咗今日之後，覺得以前我都冇講過呢個題目嘅，即係都講得幾好啊！啲兄弟姊妹睇問題我都答到喎。譬如咁講，唔知一陣間我答唔到啊。嗱，咁我咪有個滿足，咁咪自我發展咯。咁所以喺呢度亦都明白咧，點解失業啊？即係失業咁啊！即係固之然就冇錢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唔單止係咁嘅，即係亦都使到一個人咧，佢係冇自信啦，覺得自己係咪即係好似唔知，即係我啲嘢好似冇人認同喎，我識呢樣識嗰樣，但係原來冇人要喎。嗰個自我發展咪受咗限制咯。呢啲係會有影響㗎。即係人咧係唔係淨係為咗吃喝嘅嚇？咁你要發展管住自己，我哋點樣發展啊？通過工作我哋有啲潛能㗎嘛啲潛能咧，潛能即係你係能嘅，你可以做到嘅，但係潛咗喺度啊嘛，咁點啊？你要做咯，係嘛？你拎唔拎得起個樽啊？咁你拎下咯。個樽就簡單啦，10公斤拎唔拎啊？10公斤唔知15公斤，咁你試下咯。嗱，潛能就係咁，你要做咯，係咪啊？咁所以唔做咧就唔知道啦。你估嘅啫，咁於是工作就有呢個意義啦。意義咧唔在於所產生嘅物品或者所從事嘅活動，即係嗰個活動本身可以有意義或者冇意義，但係咧而家個重點唔係呢度，而係嗰個做呢個活動、做呢個工作嘅嗰個人，個人本身咧係發展咗、成長咗，或者對自己有多啲肯定咗。而且係基於人性專業，呢個字咧好多意義喺裏邊啦。人性專業咧就我哋了解喺天主嘅關係底下，就係人同天主嘅關係底下，呢個係專業。呢個咩專業啊？用我哋一般嘅講法就天主仔女嘅專業啦。我係天主嘅仔女，呢個咧係成長，呢個發展。咁講得好深喎。天主仔女，咁仔女係點㗎？仔女似邊個？似爸爸媽媽，或者個樣啦，或者啲脾性啦，或者你啲甚至啲小動作啦，就算你唔中意佢，有啲人係仔女未必中意爸爸媽媽嘅，雖然而家好似講孝道但係未必中意嘅，係咪？不過你就算唔中意你爸爸媽媽咧，好衰嘅喎，你越大咧，你發現你好似佢喎。仔女似爸爸媽媽。好啦，天主仔女咧似邊個？應該似天主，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嘅專業，即係我點樣活出我似天主仔女呢個面貌咧？咁即係點啊？愛咯。咁你話愛咁點樣愛啊？你做嘢咯。譬如我好愛我嘅爸爸媽媽嘅，咁喂遲啲好似過幾個禮拜咩喎嚇？咩節啊？我記得啦母親節，呢度好多即係知道啦，母親節，咁你要做啲嘢啊？即係如果你媽媽仲在堂嘅話，或者你有仔女，想唔想啲仔女做下少少嘢咁樣？梗係想啦，係咪？咁嗰啲咪工作咯，即係當然唔係話你返份工咁樣，你寫張卡都好啊。寫張卡俾我，咁你咪有表達咯。呢個就係個專業，就係你點樣通過你嘅工作
外顯出嚟咧，裏邊嗰份愛嘅能力。你活出呢個愛嘅能力，咪就係似天主咯。天主是愛啊嘛，所以人嘅尊嚴就喺呢度。所以點解工作可以同人嘅尊嚴掛鈎？因為工作可以係一個愛嘅表達，當然都可以唔係啦。咁呢個就有個自由嘅意志，即係你可以選擇啦。好啦，咁呢度兩層意義咯，一個咧就係物質上嘅意義，呢個好容易明白。自我發展咧就係我愛嘅能力點樣成長啊，到最後唔單止係我做唔做到嗰樣嘢，而係我做呢樣嘢，原來到最後尾咧，我係要去愛嘅。好啦，於是咧好容易呢個愛咧就去到群體啦。嗰個愛邊個？愛第二個人咯。無論呢個人係邊個都好，或者屋企人又好，係嘛？我同事又好，我嘅教會團體又好，我嘅乜嘢都好啦，你都係個社會一部分啦，即係唔係你自己啦。於是咧工作就有呢個貢獻社會嘅意義，有一個群體嘅意義因為人係有個即係唔係淨係我自己噶嘛，我同他人有關噶嘛。咁呢個關係就喺工作裏邊咧去維係噶嘛。係人用嚟生產同管理地上資源嘅工具啊！呢個咧就即係寬闊啲嚟講啦。嗱呢度有資源，譬如呢有地上嘅資源啊，譬如有樽水喎。你哋大家都冇喎，譬如咁講啦，係咪？大家話好乾喎，咁我都唔好飲晒啦，俾啲其他人飲下啦。嗱，咁我咪貢獻咗咯。即係我通過工作去表達出呢份嘅愛。咁因此咧，即係佢有幾個層面嘅。第一個層面就係物質嘅，第二個就係自己嘅，即係發展自己。第三個就係他人嘅，貢獻社會，即係同你無論你做咗嘢之後，你賺咗錢啦，頭先有講供書教學係嘛，俾啲仔女俾啲發骨龍係嘛。如果冇我唔知幾多錢使係咪？點知又生咗一個兩個，於是咧使晒我啲錢。即係父母唔係咁樣諗，你應該咁諗咁呢個其實都係貢獻咗社會嘅喎。你幫助下一代嘅成長，貢獻咗社會。所以有他人嘅層面。到最後尾第四個就係靈性嘅層面，就係對天主啦。活出聖召，參與天主嘅工作。呢個咩工作咧？嚟自創世記嘅1章28節。咁我哋一陣間睇一睇。呢個工作嘅意義咧，就有4個層面。你同大家講，第一個就係自己嘅。第一個就係物質方面嘅，第二個就係自己嘅成長、自己嘅發展，第三個就係同他人嘅關係，第四個咧同天主嘅關係。同天主關係我哋點知咧？喺信仰裏邊有個原初嘅召叫，我哋一齊讀一讀啦。天主祝福他們說：你們要生育繁殖，充滿大地，治理大地，管理海中的魚、天空的飛鳥。各種在地上爬行的生物。呢個咧係最原初嘅俾人嘅召叫啊！好啦，又俾大家1分鐘啦，又傾下。呢一節裏邊同個工作有咩關係咧？喺呢度點睇到呢個召叫裏邊對我哋嘅即係睇工作係點樣影響我哋咧？講工作裏邊天主俾我哋有咩要求或者有咩嘅指引有咩工作指引有冇咩 job description 好嘛？你睇好嘛？做隔離傾傾1分鐘。祝福裏面天主祝福佢哋我哋睇到咩嘢咧？同工作有咩關係咧？聽聽大家有咩意見咧？隨便講你個位度講下就得㗎啦。有冇睇到工作係乜嘢？首先係一個祝福。祝福係，仲有咧？
睇到生命咯，有生命啊，好多生命喺度，有主啦、飛鳥啦、生物啊，同人有咩關係啊？我哋延續個生命啦，同埋咧將個生命去繁衍。繁衍你有生命啦，有祝福啦，仲有見到啲咩咧？天主要我哋勤力。要勤聽少做嘢好，仲有咧？叫我哋點樣去治理？要治理睇下要治理就要管理咁但係冇教我哋點樣去治理管理喎，就係叫我哋去做嘅喎。天主就係要求。有冇俾啲咩能力我哋，俾啲工具我哋？我哋有智慧啊嘛，俾咗㗎喎，係咪有理性啊嘛？即係唔係乜嘢都即係捉住你手去做係咪？如果捉住我哋手去做，呢個就係本能所以呢啲動物咩昆蟲佢哋做到啲嘢好犀利嘅喎，係咪哇！即係而家啲科技先發現原來咧嗰啲蜜蜂整嗰啲巢咧六角形咧就最慳位㗎啦，係咪一個立體嘅咁樣即係以前唔知喎，但係嗰啲蜜蜂已經知㗎喎。咁佢哋有冇高級電腦我哋會咩原來冇嘅，唔使嘅，因為佢哋本能咁呢啲就係，但係咧天主俾咗我哋咧就係理性我哋唔係即係唔係 program 咗即係唔係已經有個程式咗，唔係咁樣。好啦，我哋睇下喺呢個召叫裏邊咧，最原初嘅召叫，首先咧肯定人嘅崇高。我哋讀一讀啦。工作肯定人以天主形象受造的崇高身份。天地是天主的工程，以天主肖像受造的人應效法他。天主六天創造。人工作是延續他的工程。所以首先係天主工作。咁天主工作之後咧，就叫人有工作。你要治理大地管理咧海裏嘅魚天空嘅飛鳥等等即係天主咧就按照呢一段嘅創世記嘅記載，第7日佢就休息啊嘛咁其實咧講開又講即係創世嘅記載有兩個版本嘅一個就係第7日休息，另一個就冇講到休息嘅。咁所以究竟係咪即係休息唔做嘢咧？就唔係咁樣喺神學上嘅範式咧，就係天主唔係唔做嘢嘅。OK， 咁咧就喺呢度講咧，就係天主將呢個工作咧，佢就休息啦。不過佢將呢個工作交俾我哋喎，所以我哋咧好崇高嘅天主喎，全能嘅天主，佢做完嘅嘢，仲要叫我哋佢未做完啊！即係話係咪呢個創造未完噶嘛？你要管理，你要治理，即係仲有啲嘢未做完啦。咁咧就叫我哋做，哇！幾睇得起我哋啊？係咪？即係好似李嘉誠咁，幾俾100億你去管啦？哇！大家覺得有冇可能冇係咪？所以大家都唔識答啦。我都唔知李嘉誠嗰個即係識下夏志誠嘅啫，係咪？咁李嘉誠俾100億我喎，喂！但係而家係全能嘅天主啊！俾李嘉誠咧，即係勁幾多係咪？唔係俾100億你俾全世界你啊！哇！你諗下，即係我哋人有諗過呢樣嘢。天主俾你睇翻頭先嗰句係嘛？即係治理大地喎，成個大地喎，海裏嘅魚、天空嘅飛鳥、各種地上爬嘅生物，全部都係你哋嘅。呢個係祝福嚟㗎。哇！幾咁偉大啊！聽你諗下，天主幾睇得起我哋啊！所以呢個就係嗰人嘅崇高。原來人咧喺天主眼中係可以咁厲害啊！所以工作咧，我哋去做嘢嘅時候要工作，就係肯定咗我哋天主形象所受造嘅呢個崇高嘅身份係同佢咧呢度咧冇用到，即係舊約裏邊就冇講係人係天主嘅仔女。不過你睇到呢一句裏邊咧，你講我哋係天主嘅合作者。天主將佢嘅工作咧交託俾我哋。天地本來係佢嘅工程嚟㗎嘛，而我哋咧受造嘅咧應該合法佢，所以延續佢嘅工程。
咁啊點樣延續咯喎？咁咧跟住第一就照顧萬物啦，因為頭先講話要治理大地、管理魚啊咩咁樣啊，咁即係照顧嚟㗎啊。咁點照顧啊？我哋讀一讀啦。人類不是宇宙的擁有者，而是被委託去照顧它，不應剝削大自然，要在工作中彰顯創造者的形象。呢個咧照顧萬物啊！咁今時今日咧，大家都睇到啦，係嘛？有啲氣候變化啊，極端即係嗰啲氣候越嚟越多啊，即係咁呢啲咧就係人有冇履行到我哋治理大地、管理啊嘅責任咧？係有，但係我哋咧越搞越冇啊！要記得喎，呢個責任邊個交俾我哋㗎？天主交俾我哋㗎嘛，所以唔係我哋為所欲為喎，我係一個管家，管家嘅責任咧就係要忠信於天主嗰個佢先係主人啊嘛，咁你話咁我點知道即係點樣管理啫？有個理性啊嘛，於是我哋咪好多人分析啦，係咪？呢條河咧就有啲生物喺度。如果我哋喺上游咧開咗呢個咁嘅金礦咧，冇錯賺好多錢嘅。不過呢條河咧就會污染㗎啦，咁嗰啲生物咧就會死㗎啦，因為重金屬係嘛，咁我哋係咪要咁樣做咧？咁呢個咪理性咯，你就要去諗下，咁都可以開金礦，不過咧就做好多嘅即係即係或者係過濾啲水或者咧咁加到好多成本㗎喎，即係啲魚繼續可以生存嘅。不過老闆你俾唔俾咁多錢啊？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去睇下，即係喺呢度我哋係咪照顧萬物係咪去唔係剝削大自然，淨係為我哋自己即係做人咧就唔可以唔用大自然啲嘢嘅，即係我哋成日都有污染㗎啦，你就係喺度坐喺度，你呼吸一下你都多咗啲二氧化碳啦。一陣間我哋食嘢咁又要去洗手間，咁又污染咗啦。咁但係呢個必須嘅嘛。咁會唔會有時我哋其實唔需要嘅？然後咧就係做咗好多不必要嘅垃圾咧。呢個就係我哋被召要做乜嘢？好，咁另外一個咧同天主合作，邀請大家去讀下啦。工作不是犯罪後的懲罰，而是參與天主的創造。人是天主的合作者，人有照顧大地的責任，透過工作與天主一起管理世界。後邊咧都講咗後面嗰3行咧都講咗都明㗎啦。咁但係第一句咧，有時候我哋覺得好似唔係喎。亞當啱啱咪犯咗罪之後。咁天主話：你又要汗流滿面啊，即係先有飯食啦。點樣理解咧？工作唔係犯罪之後嘅懲罰。又俾大家1分鐘啦，傾傾啦嚇。工作就係痛苦係嘛？因為亞當就話：而家你要咁啊，你要做嘢啦或者女人生產係佢特別痛苦㗎啦因為痛苦喎，點能嘅咧？工作同懲罰，即係問下大家，如果人唔犯罪，使唔使工作咧？但係工作好辛苦喎，咁唔犯罪仲要做嘢，唔使做喺樂園裏邊啊嘛，係咪啊？樂園唔使做噶嘛，咩樹都可以食噶咯，嗰啲果子咁做使乜做啫？都要行埋食啊，係嘛？都要摘㗎，唔犯罪咁犯罪有工作，同埋唔犯罪又要工作，有咩唔同咧？犯罪嘅工作咧，可能工作會更加帶住更加喜悅嘅心，同埋更加樂意
意咁樣去做，犯罪唔係唔樂意做，但係犯罪嗰陣可能一路做一路會自己有啲嗰啲悔疚啊，同埋有嗰啲咁個心態上面應該會有啲唔同。心態咧、態度啦，係咪犯罪同唔犯罪有咩唔同咧？犯罪其實就係個關係嘅破裂，同天主嘅關係嘅破裂，以至咧同他人嘅關係嘅破裂。咁我頭先我哋工作咧係同有一個層面係同天主有關啦，係有照料啦，係服務社會、貢獻社會，同他人有關。但係同自己都有關過，我自己嘅成長啊嘛。點樣成長啊？唔係我叻啲啊，唔係我做到一啲嘢或者做唔到一啲嘢。表面係，但係事實上我做到啲嘢為乜嘢？為咗愛啊嘛。到最後咩人嘅成長係我會唔會有個愛更有能力咧？我愛得更深，愛得更多咧，係呢個成長啊！呢一個先至係成長。好啦，咁如果我同咁多關係都破裂嘅話，我做嘢係好唔開心。所以點解舊約裏邊咧，耶穌天主咧對亞當話：你要汗流浹面先至有飯食。你話以前唔使嘅咩？係咪做嘢唔使㗎？唔係，而嗰個痛苦係增加咗。另外咧對厄娃講話，你嘅生產咧會更加痛苦。咁你以前冇犯罪，係咪生產唔痛苦啊？唔係，但係嗰個係唔喺罪裏邊啊嘛。咁即係點啊？你而家睇下今日啦，係咪？幾多婦女你生產嘅時候都唔知邊個係自己嘅先生，係咪？嗰個痛苦幾咁大啊？以至佢唔願意生係啊。嗱，呢啲咪痛苦咯。咁生產本身個 physical 嘅痛苦，個物即係生理嘅痛苦，呢個冇得避免㗎。咁但係咧個關係如果好嘅時候，我先生喺旁邊係咪？而家都好多即係你入埋睇啦，係嘛？但係會嘅喎，而家聽問題我冇呢啲經驗啦。咁入埋去咁先生旁邊又執隻手睇電影大啲咁咁佢係佢真係。即係佢生嘅時候真係好痛苦嘅，不過安先生旁邊哇呢個完全唔同啦，就係呢一樣嘢，所以咧工作唔係犯罪之後嘅懲罰，工作本身就一路都有，不過咧我哋係變成懲罰啦，因為變成一個享受，就係在乎我嗰個同天主同他人嘅關係，咁所以咧我話工作係可以係一個同天主合作嘅媒介嚟嘅。我參與天主嘅呢個，我哋話透過工作同天主一齊管理世界。呢個世界點解會被造？點解有樹有草有花又有啲有時有果子可以食有蔬菜可以煮點解做咁多嘢？天主做呢啲做乜嘢？俾我哋雖然好細聲不過講得好啱。俾我哋所以呢啲一切都係禮物嚟㗎嘛，係天主出於愛嘅禮物俾我哋啊嘛。咁但係咧，有啲係俾我哋，不過咧即係譬如啲果子咁，你食得多就唔得喎，會肚會拉肚，即係會屙係嘛？又或者有啲人煮過先至食得嘅。咁呢個點樣發現出嚟㗎？裏邊咪通過人嘅文明啦，係嘛？有個神農氏又走去咧嘗百草喎，佢睇下呢啲就會屙嘅，呢啲咧食得多就會係滯嘅，乜，即係神農氏其實講緊成個人類係嘛？呢個咪就係管理世界咯，即係話咧，我哋咁樣發現咗世界嘅原則好多嘅原理啦，能夠更加去愛人。其實天主呢個 raw materials 即係呢啲嘅。本來有嘅嗰啲素材好似啲食材咁煮餐飯係嘛？一早有㗎啦，乜都有晒喺度㗎啦。但係我哋唔知喎，原來呢啲人參咧可以補氣嘅喎。原來嗰個咧當歸咧又唔知當歸又點補血。補血係。咁前七咧又點去魚係啦，咁天主做晒㗎咯喎，不過我哋唔知啊嘛。原來咧通過我哋嘅工作，工作好複雜啦。要去讀醫喎，要去做中醫喎，要經過幾年咧，我知道啦。咁我咧就可以通過呢啲我知道咗嘅，攞呢啲嘅
呢啲嘅當歸啦，呢啲人心啦，就係幫人啦，係咪啊？咪就係同天主管理世界咯，即係將呢個世界咧更加係一個禮物，為人嘅需要顯出對人嘅愛。世界原來嘅存在就係咁噶嘛。而我哋咧，我哋真係有一個我哋嘅責任。我哋唔可以話咁我乜嘢都唔去理㗎，呢個世界啲嘢係嘛？天主做晒好，唔係啊，未做完㗎，未做完㗎，要靠我哋㗎。嗱呢個咧，頭先講咁多喺舊約裏邊嘅，咁跟住落嚟我睇耶穌啊，耶穌點樣講工作咧？耶穌各方面同我哋相似啊！喺世界上面咧，多年從事木匠嘅勞動工作啊，呢個大家都知道啦啊！但係咧，唔單止咁喎，佢亦都教導我哋咧重視工作啊！我哋讀一讀啦。耶穌在各方面與我們相似，在世時多年從事木匠的勞動工作，教導我們重視工作，斥責將塔冷通埋在地下的僕人。嗰個僕人點啊？佢得一個塔冷通啊嘛，係咪就埋喺地下邊啊嘛？話主人你俾我咁多咧，我埋喺度啦，我都即係冇少到㗎，俾翻你啊！咁主人鬧鬼佢啦，點解主人鬧佢啊？咁佢冇少到喎，咪俾翻都冇乜問題啊，係咪啊？又傾下1分鐘啦嚇！你哋都有塔冷通嘅喎，有個埋咗喺地下度話。在我們心內燃起你的愛火，哈利路亞。記唔記得呢個埋喺地下邊嗰個塔冷通嘅僕人咧？佢對個主人講乜嘢？佢話：我知道你係一個刻薄嘅人。你冇種嘅，你都要收；你冇聚斂嘅，你咧就要都要嚟到收割，係嘛？所以咧，我因為驚，我因為害怕，所以我將呢個塔冷通咧藏喺地下度。所以呢個講出佢同呢個主人，亦都係講出我哋同天主應該有咩心態。如果我哋好似佢咁咧，出於害怕，我哋就唔會去發展自己咯。我點知自己有冇做錯嘢㗎？我做咗得唔得㗎？或者失敗咧？唉，唔好搞咯。我哋好懷疑嘅話，驚嘅話，覺得呢個天主係一個刻薄嘅天主咧，咁我哋就唔會放手去工作。呢個就係嗰個教訓啦。要重視啦，即係其實重視嘅工作就係重視天主，相信天主俾咗我哋能力嘅，唔使怕嘅。好啦，咁另一個比喻咧就係天主咧，耶穌咧就係讚呢個忠信嘅，努力完成主人所託嘅僕人按時咧去做佢嘅工作。咁要知道唔係嗰個做乜嘢緊要，而係佢知道自己係咩身份。係僕人啊嘛，僕人呢個字咧就唔係單獨存在噶嘛，僕人呢個字係一對噶嘛，當我係僕人，當然而家我哋好少講咩僕人呢個字，但係你喺即係啲文學係咪啊？我係僕人，咁即係人哋問邊個係你嘅主人？係嘛，主僕啊嘛，我哋好多有呢啲字㗎。如果你話我係妻子。咁邊個係你丈夫我係學生，邊個係你老師啊？好啦，所以耶穌稱讚呢個人啊，佢話呢個真係忠信嘅僕人。忠信乜嘢啊？主人唔係做乜嘢，其實做乜嘢係緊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以為緊要，主教你做啲嘢就勁啲啦，係嘛？level 高好多啦，我哋啲 small potato 嚟啫。原來唔係咁樣喎，
即係喺天主眼中咧，真係冇大冇細㗎。即係唔係睇嗰個工作，而係你有冇忠信於天主。如果係你覺得天主係叫你做嘅，哪怕係好少嘅事，你做咗就有所謂嘅功勞啦，係嘛？因為你真係活出咗天主仔女嘅面貌啊嘛。所以唔係做乜嘢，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以為做乜嘢，唔係，其實你嘅心態先緊要。所以咧，聖女小德蘭咧，我記得佢喺日記裏面話，佢見到地下有支針係嘛，佢喺隱修院，隱修院咩大事發生㗎啦，係咪？佢哋都成日睇間屋嘅啫，係嘛？成日都係啲女仔咁樣見。佢病啊嘛，佢隻肺病啊嘛。但係佢話咧，我見到一針喺度喎，驚即係啲姊妹行過咧會拮到佢啦。咁佢咧就好辛苦，佢都即係幫低佢執佢啲人針。佢諗住乜嘢？佢話我要拯救一個靈魂啊！即係嗰陣時嘅諗法啦。求天主咧，即係拯救一個喺遠方福傳嘅，即係因為佢係福傳主保啊。所以話希望咧，天主要幫一個靈魂咧得救。咁佢就拎起支針，喂，做咗幾多嘢？真係微不足道係嘛？但係佢諗嘅唔係啊！所以佢另外佢話咧，我小德蘭能夠做嘢好細。好少，我真係好有限，但係我加埋無限嘅天主咧，就等於咩？係咯，大家都識數學㗎啦，係咪？我係0.0000001，但係加無限㗎嘛，咁即係等於咩？等於無限啊！哇！呢一個緊要啊！所以唔係我哋做乜嘢啊？你話我翻屋企做下家頭細務啊？唔係嗰啲做嗰啲嘢緊要唔緊要唔係啊，係你個心態。呢個就係耶穌所稱讚嘅。好啦，咁好多比喻啊，呢度講人嘅工作嘅關係啦。我哋記唔記得呢個比喻咧？講做啦，指出缺乏穩定工作的痛苦，為葡萄園僱工人的比喻。記唔記得呢個比喻啊？喺馬竇第20章啊。講一早嗰個主人就出去請人係咪？一路請到最後尾嗰個但係俾工資咧就一樣嘅喎，抵唔抵啊？公唔公平啊？記唔記得呢個故仔先？記得係咪？印象好深啊！你個個咁係喎，嗰啲一早嚟嘅真係好辛苦啊嘛！今日到走嘅時候又係得嗰啲咁嘅錢一個得立啦，佢話咁最後尾嚟5點鐘，佢6點鐘就太陽落山嘅，即係做咗一個鐘頭嘢，又係一樣一個得啦。喂，呢個主人係好有問題。大家傾1分鐘啊！願俾你的愛福，哈利路亞。我點樣睇呢個葡萄園主人呢個故事咧？點解耶穌講呢個比喻㗎？即係呢個故事，即係好唔公道喎，係咪？覺得呢個主人唔公道嘅，想睇下。第日後邊幾個都係覺得唔公道係咪？咁覺得好公道嘅舉手睇下。大個人覺得好公道喎。咁有啲騎牆啦。好，咁問下啲唔覺得唔公道嘅先，講嚟聽下。有咩唔公道？啲人督你出嚟講，你都係真係唔公道啦！呢樣嘢。係咯。唔公平，公平咁你哋覺得好公平嗰啲咧，點解你覺得公平啊？合約嘅精神嚟㗎嘛，合約嘅精神。請你嗰時講好咗係咁多㗎啦。係講好咗，咁你咪按照你講好嘅嚟實行咯。係啊，呢個咁樣。咁你朝頭早請嘅就講咗係咁多。係啊。5點鐘請嘅又講咗係咁多，咁我冇多冇少俾翻你咯。咁我覺得公道喎又講得通喎，係咪啊？你喺邊度？你喺呢個比喻裏邊係邊個？問下自己。好奇怪喎，覺得
就係認為自己係一早嚟做嘢嗰班。有冇人覺得係自己？我5點鐘啦，佢都嚟請我做嘢，真係好啦！真係好啦！我做咗少少嘢，佢都俾我一樣咁多嘅工資，點解我哋唔係咁諗？個制度唔整得好啊！如果你規定晒打卡咁樣，即係照佢做幾多就有幾多，咁咪大家開心咯。或者呢個工作咧就係佢需要人啊嘛，咁個老闆啊梗係你做幾多咪照計咯，咁咪即係大家開心咯，咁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即係嗰個系統啊，嗰個機構嗰個操作唔 complete 嘅啫。咁如果從我哋啲管理學咧，就係唔係好 complete 嘅。咁當然呢個古仔唔係講管理學嘅。即係如果咁樣講法就係咁咧個比喻裏邊咧即係好多角度去睇啦。其中一個咧講工作有關咧，就係有冇調翻轉諗下嗰啲一早嚟做嘢嗰啲人咧，其實佢好肯定，到今日日落咧我就有人工㗎啦。於是佢好放心。如果啲5點鐘先嚟做嘢嘅時候咧，佢由一早到5點之前咧，佢都唔知今日有冇着落。咁我哋就好少從呢個角度去睇。咁當然頭先呢位姊妹分享咧，可能即係身同感受啦可能做嘢自己就係不公道地被對待嘅，所以好容易就會咁樣諗下。咁比喻咧就係更加帶出咧，其實係天主，即係當然呢個咁嘅老闆咧就係世界上即係屈到嘅，係咪？咁但係天主呢個老闆就唔係嘅，其實佢係即係佢唔需要啊嘛，但係佢都照樣嚟。咁咧就係測試我哋咧同天主嘅關係，同他人嘅關係啫。好啦，咁我哋講緊工作咧，耶穌咧亦都除咗咁之外咧，亦都教導我哋咧唔應該被工作所奴役啊。我哋講讀呢一段啦。人從天產得了全世界，卻賠上了自己的靈魂，為他有什麼益處？呢個咧大家都明㗎，係咪？不過咧就明又即係一件事，但係事實上即係生活又第二件事即係尤其是香港人咧，即係香港人有個好出名嘅句子係咩我一定要翻工好似我哋好中意翻工打風咩咧？我點解唔俾我翻工啊？我要翻工，要翻工，我好中意翻工係咪真係咁中意翻工咧？真係賺得全世界，但係冇咗自己嘅靈魂。咁耶穌嚟講咧，工作唔係一切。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會困難嘅，尤其是咧即係退休啦，唔知人對男性好似話都幾辛苦因為我哋好容易咧即係同嗰個工作本身同個職業本身咧認同即係我係邊個？譬如我係老師咁樣我係校長，哇！有一日唔係喎，第二日就唔係喎，你退休嘛係嘛即係你認同咗係嗰個嘢，你可以唔係嘅喎，咁點啊？我係邊個啊？呢個係好困難，所以退休咧，唔知可能有啲人都經驗過或者經驗緊即係一個唔容易嘅挑戰嚟嘅。女性咧比較啦，我咁話咧就容易啲，因為佢仲有個廚房天地男人咧就即係冇難搞工作咧唔係絕對我哋又讀一讀呢一段啦。你們不能侍奉天主，又侍奉錢財。好明顯啦，係嘛？工作賺錢但係唔係全部提醒翻我哋工作都係有限嘅。工作咧唔應該帶嚟憂慮喎。當人咧因為工作而過分擔心嘅時候咧，就會忽略咗天主嘅國度係正義。我哋讀一讀呢一句咧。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有明天的憂慮，一天的苦足夠一天受的了。不過真係我哋好識呢啲聖經章節不過就生活咧就好困難尤其是我哋現代人咧，
我哋乜都規劃嘅，乜都計劃嘅。我諗而家你嗰個行事嗰度行事歷唔知幾時已經寫到幾多啊？好多月之後都已經知道幾時做乜係嘛？嚟緊暑假啦，有冇咩規劃你嘅大假去邊度可能已經諗埋好多嘢都係我哋好多憂慮啊！所以咧就啲咁多嘢你睇下地鐵就知啦。佢遲少閂門真係啲人已經好不耐煩㗎係嘛？真係遲少少嘅啫喎。咁佢即刻就要講因為咧前面其實講完等於冇講嘅嘛，因為前面有所以咧我哋架車未能開出咁。不過佢都要講因為好似啲人好不安好即係我哋係好計較，好計較啲時間，好計較啲分秒，所以好多焦慮。好啦，咁耶穌自己嘅工作係點咧？佢做乜嘢㗎？我哋讀一讀啦。痛苦和死亡中釋放出來，在安息日治病。呢個咧就係即係一個例子啦。安息日醫病就係咧使人喺痛苦死亡之中釋放出嚟，即係唔受呢啲人為嘅制度所限制。顯示出安息日係屬於天主嘅，將人咧從邪惡中釋放，實現咧手足之情。好啦，我哋睇落咧，咁我哋嘅工作，我哋做乜嘢咧？我哋讀一讀呢一段啦。你們無論做什麼，在言語上或行為上，一切都該因主耶穌的名而作，藉著他感謝天主聖父。呢個保祿教導我哋咧，做乜嘢都好咧，其實唔係好緊要，而最緊要咧係咪因耶穌基督之名做？咩意思啊？因耶穌基督之名。1分鐘傾一傾好，我哋成日都講呢句，點解咧？在我們心內燃起你的愛火，哈利路亞。耶穌係邊個咧？耶穌就係降生成嘅天主。喺佢身上咧，我哋睇到天主對我哋無限嘅愛，就因着佢嘅名字咧，就因着天主對我哋無限嘅愛嘅原因，所以我咧將呢樣嘢奉獻給天主，無論我做乜嘢，喺愛裏邊，因為佢嘅愛催逼我，所以我呢個工作都係去愛其他人，成為一個祭獻咁樣，一個奉獻咁樣，去感謝天主聖父，係完全嘅。希望係咁樣，當然唔係可以完全做到，所以咧其實係被召咧係延續救贖嘅工程，係咩意思咧？耶穌嘅救贖工程咧，一方面係完成咗，但係第二方面咧又未完成嘅喎。係咩意思咧？就喺耶穌身上咧就完成咗啦，係咪？但係耶穌咧唔係淨係佢自己噶嘛，我哋話有基督奧體啊，基督奧體喺邊度啊？教會，我你係咪？我哋都係基督嘅奧體。於是咧，我哋嘅工作就好有意思咯喎。保祿咧喺另外一段我呢度冇寫到，保祿喺哥羅森書嘅前少少嚇，一章21節嘅，你翻去睇下。佢話喺我身上咧要補足耶穌基督苦難嘅不足。佢咁講喎，有啲人又好奇怪，乜耶穌基督嘅苦難都有不足嘅咩？原來有不足喎，點解？因為喺世界上邊2000年前嗰個猶太人咧，耶穌就已經完成啦。不過喺基督呢個奧體裏邊咧未完成，喺我身上未，喺你身上未。所以咧就延續住救贖嘅工程咯，就係我點樣去彰顯天主通過我降生成喺香港，喺2026年。嗰個耶穌2000年嘅耶穌咧，都唔可以做我今日做嘅嘢喎。所以係非常之神聖啊！我要點樣延續？我點樣通過我嘅工作咧，係延續呢個救世嘅工程啊！咁你話哇，咁好大件事喎！我哋做嘢都做唔晒啦，有盼望啊嘛！
我哋去做，但係最係使之完成咧係天主。我哋講到呢一段咧，我實在以為現時的苦楚與將來在我們身上要顯示的光榮是不能較量的。但我們若希望那未顯現的，必須堅忍等待。所以我哋喺工作裏邊咧，當然有啲苦楚嘅嚇，有啲艱難啦、挑戰啦，但係咧知道一定會完成嘅，因為耶穌已經決定性地咧做完㗎啦。不過我哋要堅忍，係懷住盼望嘅堅忍。咁所以今日我哋嘅工作係做乜嘢？被召做門徒咯。翻轉頭一個好基本嘅嘢嚇，工作同休息咧，其實都係參與做物主嘅活動。工作咧就係跟隨耶穌，耶穌係木匠啦，同埋保祿都係有做嘢嘅喎，去整個帳篷㗎嘛，係嘛？跟隨佢嘅腳步啊，即係喺現世咧，我哋又要做呢啲具體工作。不過做呢啲工作嘅時候，其實都係救世嘅工程，藉住工作嚟分擔基督嘅救世工程，同被釘嘅基督合一，忍受勞苦，跟隨到底，顯示自己係佢嘅真正門徒。好。到最後尾咧，俾大家有幾條問題可以諗一諗啦。我喺工作裏邊點樣顯示出係主嘅門徒咧？同主嘅門徒有冇啲我都做到嘅係一致嘅，或者未做到嘅不一致嘅？工作點樣成為我同天主一個更深聯結嘅渠道？有冇咧？因為我喺工作嘅時候好似完全忘記晒，我點樣聖化我每日嘅日常工作咧？將我嘅能力咧，係通過去服務啦、去工作啦、去表達出對人嘅關懷啦，呢啲一切咧能夠參與上主你創造世界、管理世界嘅工作，亦都延續住主耶穌嘅救世嘅工程。就好似阿天主父，求你都俾我睇到。呢啲喺我手頭上工作嘅意義，有一份咁崇高嘅身份同埋使命，願你嘅聖神都幫助我去聖化我每一日嘅工作，無論喺家庭裏邊、喺公司裏邊、喺同朋友嘅相處當中，喺為教會團體嘅服務裏面，呢一切只有上主，我都願意好似祭獻一樣，奉獻到你嘅台前，求你悅納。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阿們。勞工主保聖若瑟。